大家好，我哋係 Professional 五人月。我係楊建平，我係 Jessica 吳啟思，我係 Patrick 林佩權。我係 Justin。我係 Brian 蕭俊賢。咁五人咧就好明顯代指我哋5個人啦，我哋係五架頭組合。係咁粵咧，其實咧就係廣東嗰個粵劇個粵。咁因為我哋主打咧就係廣東音樂，咁 band 咧就樂隊啦 band 係啦。咁我哋咧呢度幾個咧都係喺嚟自香港演藝學院嘅學生。咁我哋首先我哋呢4個男仔啦，我哋係同一個 year 咁樣啦。咁我哋就一齊上一個叫廣東音樂嘅合奏課。咁我哋其實本身咧有個即係對於呢個廣東音樂有即係既定嘅興趣啦，所以先自然咁走埋一齊。咁後期咧都知道阿 Jessica 咧佢入嚟讀研究生啦，咁就都知道佢對廣東音樂呢個範疇係比較有濃厚嘅興趣嘅。咁就亦都咧咁啱我哋呢4個咧就缺一個吹管咯，一個吹簫笛咁樣嘅演奏員啦。咁所以就好自然咁樣就走埋一齊，咁就開始做一啲唔同大小嘅一啲 production 咁樣嘅。你好和諧㗎，真係好似一個小家庭咁。係咯，有爸爸、媽媽、阿哥，真係咁講。真係當然演奏上面我哋可能會有啲咁多分歧啊，但係其實都唔大，真係大家都係屬於比較專業嘅音樂人，真係審美都唔會差太遠咁。真係有咩，即使有咩唔同，就會大家傾掂佢咯，妥協一下咯。馮師姐，假如係要好學術咁樣啦，我都唔敢講好學術啦。即係如果假如係好認真要講其實廣東音樂係咩嚟嘅咧？即係其實就係一個樂種。其實廣東音樂嘅歷史咧就唔係好長嘅，即係好多就算我哋睇書啦，都只不過係話即係會 date back 翻去可能係1916年嘅第一本書，其實係即係教科書咁樣嚟嘅。即係教人哋點樣玩樂器，咁樣玩啲曲咁樣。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好新嘅樂種，所以即係其實都未有一個好明確嘅定義。不過我哋簡單啲嚟講，就係其實係一個模擬廣東話嘅一個音樂。我覺得廣東音樂咧就好似我哋平時咧傾偈用廣東話咁樣啦，談笑風生笑緊啦跟住。有啲抑揚頓挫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咧點解咁講啊？你會發覺咧喺我哋嘅音樂入邊啦，有好多唔同嘅交流，其實彼此有啲對答，好似傾緊偈咁樣，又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語氣語調咁樣啦，咁其實真係好活靈活現咁樣去展現到出嚟一種廣東話嘅一種精神。我自己就靠玩嗰首曲多啲咯，玩到之後睇下有咩感覺出嚟，就睇下有咩可以幫助到，或者加多啲層次感咯，即係唔一定每次都係彈旋律㗎嘛，可以彈一個 bassline 啊伴奏啊，咁我就會諗呢個方面咯。同埋有時我哋嘅譬如創意啦，唔單止係喺我哋點樣去睇
我哋嘅樂器啊，我哋嘅演奏嘅技巧啊。咁有時咧，譬如我哋會睇下一啲歌唔同嘅歌啦，或者唔同嘅曲啦，係啦。譬如有一首曲咧叫做《我馬搖鈴》啦，咁其實當初咧其實就應該唔係同馬有關嘅，我覺得。但係我哋咧就好死唔死啊，就諗咗去馬嗰方面啊。咁啊嗰陣做一個製作咧，就係我哋5個人啦，各自戴一個道具嘅有一個馬嘅頭套，係啦。咁啊戴住嚟錄一條片，咁啊戴住個頭套嚟玩啦。咁其實係啊，又有創意得嚟之餘咧，其實我哋又可以即係帶俾觀眾一啲新奇啲嘅玩法啦，即係唔會認為廣東音樂係一個好傳統啊，即係唔會點樣再創新嘅一個樂種。但係相反，其實我哋係仲有好多嘅唔同嘅道路可以行。會計劃註冊咧做一個。即係可能註冊咗一個社團咁樣，但係因為嗰啲嘢其實我就唔識做嘅，咁所以我都要即係慢慢摸索下點樣做。係咯，社團大佬嚟㗎。或者我自己覺得就expand on 嗰啲 instruments， 即係我哋即係好似我哋有一次 live stream， 我哋有 Heath 都有拉violin 啦，係啦咁。我哋都有諗過，即係去同埋 Jessica 頭先都有吹嗰個咩啲嗰個笛係啦，係嗰個黃色嗰啲嘢啦，即係轉下即係去其他樂器啊，或者唔一定要死板去咗中樂，去其他玩電係咯電吉他或者可以學唔同嘅，即係有目標係都唔知201嘅，係啦，可以學其他西洋嘅一啲樂器，係啦，咁樣去撈埋一齊，因為我哋都想喺精神音樂嗰方面都玩得好啲，係啦，所以就有諗過呢樣嘢咯，唔會局限於只係中樂。碧水農場。
娛樂升平。
醒獅 Smart Lion。喂，唔好意思，喂，sorry，I am so sorry，I am so sorry。喂，你試下唔好